大家好，又係我阿 Sam。係，我係 Felix。我哋接翻上一集，如何開始訓練猛禽啊？有請 Felix。係，咁樣上一集就講到咧，你要開始一個猛禽嘅訓練咧，你第一步咧係要等佢有一種飢餓嘅感覺，能夠令到佢突破咗對人嘅恐懼啦，等佢會食你手上邊嘅肉啦。咁當你可以做到呢一步嘅時候咧，你就可以每一日餵佢一啲食物啦。咁其實咧，我之前講過啦，我話你要訓練一隻猛禽咧，你唔可以一年裏邊你12個月不停咁樣訓練嘅，因為如果係咁嘅話咧，你會將佢處於一個長期 underweight 嘅狀態，即係長期佢係輕過正常嘅體重嘅，咁樣對佢嗰個健康係會有負面嘅影響啦。同埋咧，猛禽佢每年嘅春天咧，例如依家呢個時間啦，大概係5月至到8月啊，春夏呢個時間咧，佢哋係會換毛嘅。就算佢嗰啲羽毛係冇損傷咧，佢都會甩咗嗰啲飛行嘅羽毛啊，然後再生出一啲新嘅全新嘅飛行嘅羽毛出嚟嘅。咁如果你喺呢段時間，你唔係俾佢有充足嘅營養同埋一個好健康嘅體重嘅話，如果佢依然 underweight 嘅話咧，你係會影響到咧因為佢就唔生啦，你餓得佢緊要，佢唔生羽毛啦，又或者佢生出嚟嗰啲新嘅羽毛咧好脆啦，好容易斷啦。咁你繼續咁樣去訓練佢咧，佢就會一路咁樣斷晒嗰啲羽毛咧，佢就成季佢都飛唔到。要等到你餵翻好佢，再下一季嘅春天咧，佢先至換羽毛嘅。咁所以你係唔會一年裏邊咧12個月都訓練嘅。咁通常就係我哋會根據獵季嚟到訓練啦。咁可能係大概係夏天嘅尾，譬如8月嘅中後咁樣開始，由個鷹寮裏邊咧捉翻呢隻鷹出嚟開始訓練啦。而到打到大概1、2月呢個獵季完結嘅時候咧，又會將佢放翻喺個鷹寮裏邊咧，餵到佢飽飽，等到佢自由喺個鷹寮裏邊飛啊，或者交配啦。而到下一季咧，你又再捉翻佢出嚟咁樣訓練嘅。而野生嘅猛禽咧，佢哋嘅玩法就係會等夏季嘅末期啦，捉一隻野生嘅猛禽翻嚟啦，通常就係一隻比較年輕嘅啦。咁玩一季咧，馴養好佢之後咧，將佢餵飽飽咧，到冬天尾春天初咧，佢哋就會將呢隻野生嘅猛禽咧就放走佢，即係等佢回復自由咧。而到下一季咧，佢哋就先至會再捉過另外一隻咁樣啦。好嘅，哇，原來係咁啊，好有趣嚇。咁樣我哋繼續可唔可以講得仔細啲、詳細啲？點樣系統嘅訓練？咁樣我頭先講過啦，第一步咧，你係要必須嗰隻猛禽突破佢嗰種恐懼啦，由唔敢上手，到佢夠膽上你嘅手啦。咁點解佢會上你嘅手咧？因為你有嘢食啦，而佢肚餓啦。咁對佢嗰個體重同埋飢餓感覺嘅控制咧係好重要嘅。所以我哋要有效咁樣訓練嘅時候咧，譬如我訓練期間，我每朝早啦，我都會咧由嗰個鷹架上邊咧，嚟到捉隻鷹上嚟啦，放喺我手套度啦，再放喺一個特製嘅磅啊，特製嘅秤上邊啦，量度佢個體重啦，然後我記錄低啦。咁樣一開頭嘅時候，譬如我依家訓練緊一隻白蒼鷹啦，咁佢而家放緊假啦，即係我講嘅時候係仲係嗰個獵季仲係進行緊嘅時候咧，呢隻白蒼鷹咧，佢正常健康嘅體重咧，佢幾乎係1.5公斤嘅，即係1500克嘅。咁如果我下一季再開始訓練佢啦，又或者我初訓練佢嘅時候咧，我一開始嘅時候就將佢減磅啦。頭嗰1、2日我唔俾嘢佢食啦，
然後有可能咧，我會戴一個好似眼罩咁嘅嘢，你哋可能會見過呢種叫鷹帽啦，呢種叫 hood 嚟蒙住嗰隻猛禽對眼啦。因為咧猛禽佢嗰個感官咧係以視覺最為佢用呢一個視覺先嘅，佢所有嘅行動咧佢都係對眼行先嘅。貓頭鷹除外啊，貓頭鷹雖然佢對眼咁大咧，但係佢係用聽覺行先嘅。咁但係依家講嘅鷹啦、雕啦、隼啦，佢都係好依賴呢個視覺嘅。咁當佢對某一種嘢產生恐懼嘅時候咧，只要你蒙住佢對眼咧，笠住佢個頭，等佢睇唔到咧，咁佢就會冷靜落嚟，佢就唔會周圍撲啦。咁有一啲嘅品種咧，我哋係會為咗等佢開始嘅時候容易啲適應人啦，同埋唔同嘅環境啦，我哋會俾佢笠住個頭，等佢唔會驚啦。咁因為你唔希望佢綁住喺個鷹架上面亂撲啊，撲斷啲羽毛嘅。玩鷹嘅人咧，佢係好注重嗰個鷹嘅羽毛嘅。你如果做任何嘢啊，係會折斷嘅羽毛咧，我哋都係好注重呢樣嘢，因為你斷晒啲羽毛嘅時候，你成季佢都飛唔好咧，咁你成季都玩唔好。一隻雀鳥斷咗羽毛，其實咧就等於咧一架崩咗翼嘅飛機啊嚇，咁你諗下幾危險，佢飛得唔好嘅。何況你話要佢捕獵，咁佢更加唔夠嗰個獵物飛得快啦。咁所以羽毛好重要。咁所以我哋盡量咧要呢一隻猛禽咧喺訓練嘅時候保持一種安靜嘅狀態啦。咁如果佢好驚啊，成日撲啊，就蒙住佢對眼啦。咁樣第一步咧就係我會每日量度佢嘅體重啦。如果頭先講嗰隻蒼鷹嘅話咧，我會首先由佢1500克咧，唔餵佢可能2日啦。咁佢因為冇嘢食咧，佢每一日佢都會減少少體重嘅。咁可能2日冇嘢食嘅時候咧，佢可能會由1500克咧減到譬如1350克啦。咁佢未必都係咁肚餓嘅。咁但係咧，你唔可以俾佢斷食太長嘅時間啦，因為咁樣對嗰個身體嘅健康唔係咁好啊。咁同埋咧，如果佢長時間譬如3日以上你唔俾嘢佢食咧，其實因為佢為咗保護自己嗰個身體咧，佢會將所有嘅機能咧慢慢咁樣shut down 啊，慢慢咁樣關機啊，嚟等佢減低呢個新陳代謝啊。咁到咗呢一個時候咧，其實咧佢嗰個體重會跌得好慢嘅。你再唔餵佢多2日咧，佢只會捱餓，但係佢嘅體重係跌得好少。咁點樣令佢減磅快咧？你可能一開始嗰2日你唔餵啦，然後咧到第3日嘅時候咧，就算佢唔肯上你手咧，你可能就掟一丁點嘅肉俾佢，可能就係5克5個 gram 咁一塊肉。咁但係咧呢一少少塊肉咧，因為佢要消化咧，佢係要能量嘅，佢係要 burn energy 啊，佢係要燃燒體內嘅能量。咁反而你俾佢呢5克嘅肉，佢食咗少少咧，佢可能第2日咧佢個磅數會跌多啲嘅喎，因為佢冇關機啊嘛。你一路咁樣 run 住佢嗰個機能嘅時候咧，咁所以呢啲竅門咧係好重要咯。我哋要知道嘅時候先至可以健康咁樣去降低呢隻猛禽嘅體重啦。咁譬如依家過咗4日啦，我頭嗰2日唔餵，然後第3、第4日咧，我餵咗少幾克嘅食物俾佢啦。咁可能我呢隻猛禽即係講翻舉例呢隻蒼鷹咧，佢可能依家好餓㗎咯喎，佢可能已經由1500克咧，佢已經跌到去1200克，跌咗300克，咁對佢嚟講好多㗎啦嚇。咁佢依家咧，哇，已經進入一個餓瘋啊嘅狀態啊，即係餓到飢不擇食咁樣㗎啦。咁樣喺呢一個時候，因為除咗你每日磅佢啊、餓佢啊，其實咧我哋仲會做一個我哋叫做 manning 嘅訓練啦。manning 意思係 MANNING manning。
其實同狗嘅 socialization 係一樣，即係其實將佢社會化。你架住嗰隻鷹喺呢個拳頭嗰度，帶住個鸚鵡等佢睇唔到啦。咁慢慢行慣咗嘅時候，你可能行喺屋企附近或者屋企嘅花園度散步啦，每次就行10至15分鐘啦。咁行定咗佢慣性咁企咗喺呢個手套上邊嘅時候咧，你就慢慢除咗佢嘅鸚鵡，除佢幾秒鐘，你又戴翻，除佢幾秒鐘又戴翻，等佢慢慢咁適應啦。咁然後喺呢個時候，你要試下餵佢啦，除低佢嘅鸚鵡，等佢見到啊，嚟到餵佢啦。咁只要當佢接受咗，唔再撲，唔再發毛，好恐懼咁樣，而佢見到你手上邊咧揸住一大塊肉，佢依家又餓到飢不擇食咁樣咧，咁佢好快咧，佢就會有一個突破點㗎啦。佢就會開始食你手上邊嗰塊肉㗎啦。咁下一步咧就係當你同佢建立咗呢一個信心嘅時候咧，下一步咧就係可能第二日啦，佢都係架喺個鷹架上邊戴住個鸚鵡啦，你行埋去將佢綁起啦，綁翻喺呢個手套度固定好佢啦，擺上個綁度，磅下幾重，然後咧又綁翻喺隻手套度行10分鐘，而再除個鸚鵡，再餵佢食嘢。當呢一個程序變為咗一個日常嘅 routine 嘅時候咧，咁佢就知道啦。哦，原來咧呢個人咧佢唔會害我嘅，佢餵我嘅。呢一個人佢對我係冇威脅性嘅。咁慢慢你經過幾日嘅時間咧，可能講到呢度你已經過咗大概1個禮拜啦。咁但係由呢一步佢肯，尤其是佢耷低頭嚟到喺你嗰個手套度食嗰個肉啊，撕嗰個肉啊，大啖吞咁嘅時候咧。咁你下一步咧就會由個鷹架度開始啦。你其實就會去得好快嘅嗰個訓練，可能再過10日嘅時候咧，嗰隻鷹已經可以自由咁樣放飛嘅啦。咁下一步就係依家咧，佢喺個鷹架度啦，你揸住食物行埋去啦。哇！佢見到你手套上面有嘢食，佢就跳上嚟個手套啦。咁其實一開始嗰個距離真係好短嘅啫，我只需要佢踏前一步，佢唔撲。佢唔往後撲，佢唔發毛啊！踏前一步，然後我就每一日咧，可能將呢個距離拉長少少啦。開始嘅時候就佢用腳踩上嚟啦，然後訓練咗2、3日咧，佢就拍翼拍幾下，咁樣飛，譬如半米咁嘅距離啦。然後我再慢慢加長咯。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先啦。係啊，時間就差唔多啦。再詳細嘅訓練咧，又要等下一集先再講啦。好啦，我哋就只講拜拜啦。係咯，拜拜。